直情有個website 我哋可以放上去俾大家，就直接就計到自己個體重，係啊，同埋身高，同埋用下個腦每日用幾多次咁就可以就 check 到究竟嗰個公式係啊，消耗能量係啦。你個口都食緊嘢，點減啊，大佬？即刻要食翻啲嘢，係啊，冇肌肉啊！哦，OK，好啊，咁就會知道自己嗰個數字係咩，跟住即係每一日你究竟要增肥定係減肥咧，咁樣我唔知啦，咁樣，咁你就會去到自己嘅目標嗰度啦，咁樣。頭先 Ryan 話有個計法係幾多卡路里係1磅話？3500個卡路里就等於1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譬如一日裏邊咧，你譬如多咗500個卡路里或者少500卡路里咧，咁你一個禮拜7日咧就係3800個卡路里咧就等於1磅。所以一個禮拜就1至2磅上落就比較健康啲。我就啱啱計咗，我係每日需要1540幾個卡路里咁樣啦。咁所以如果我要增肥咧，就大概每日要食到2000幾卡路里，係咪咁講啊？係啦，但係我哋記住，我哋就唔係增肥，我哋係希望係增個肌肉。咁食啲咩先係唔係增肥咧？即係雪糕係唔 work 㗎啦。我一諗起要夾硬食嘅，我想嘔啦已經。我聞到你哋啲豬柳味，唔會夾硬嘅。所以有啲人就變咗會飲嗰啲奶粉咯，即係食唔落咧。係啊，真係即係咁嗰個時候，奶粉就會幫到你咯。咦，我咪都要買大隻仔哇！你去買已經好少，但係都好難飲嘅喎。係咪好飲定唔好飲？而家有啲 OK，飲過啊，紅子飲過嚟，梗係飲過啦。點解梗係飲過㗎？你增肥，我點都想有啲辦法增肥㗎嘛。細時我阿媽都逼我飲㗎嘛，嗰陣時。你嗰個細個真係好瘦，我媽都逼我飲啊。要飲㗎，因為你會 expect 佢好似平時飲嗰啲牛奶咁，但係點知唔係咯。係咩？又冇好似有啲假底味，慘過假底。你形容唔到嘅味咪形容唔到㗎，我中意 OK。好似麥皮嘅。哦，但係冇奶味嘅，好恐怖噶！我而家啲，但係佢係奶嚟，佢係奶嚟嗰個，你叫佢奶嗰個，係冇奶味嘅。咁啊真係冇。唔係即個名叫奶粉啫。係咯，即係豬流感同豬冇關咁。係啊，就係同一個道理咁樣。喂，你嘅哥係同你媽生噶嘛？你咩星座㗎？唔係，咁佢係同你一樣咁瘦，咁佢係一樣咁瘦嘅。我想問，一樣。哦，即係可能個體格一樣。冇辦法，你爹哋都係咁。我哋個血統係咁嘅，我個家人。好啊，咁啊，快啲上去講低你嘅問題，然之後我哋等間答你嘅問題啊。等我 Ryan。Ryan 嚟啦，好啦，翻嚟啦，咁啊就即係再解釋一次啊，咁攞呢個例子啦，咁啊佢呢位朋友就上咗 Ryan 個 website 嗰度計咗佢嘅卡路里咧，每一日咧就係1542.36，咁即係點咧 Ryan？佢想點樣㗎？即係佢需要係1542.36。譬如想減肥啦咁樣。嗱，咁譬如咧，如果佢譬如佢係需要，即係佢女仔嚟㗎啦，1500幾，定係可能年紀好細啊？係啦，係咯，我哋頭先計咗，我都1800咁樣，我都1800，係咯，我就1500啦，同佢差唔多啦。係啊，你應該係女仔咁樣。係啦，嗱，譬如咁樣啦，咁冇得再食得少嘅咧，因為基本上呢個已經係你基本嘅新陳代謝需要嘅能量，即係1500其實已經係最基本。咁咧點樣可以令到個 output 大啲咧？就係譬如你做啲運動或者可能做啲嘢令到你個付出會大啲，譬如可能真係如果冇得去做 gym 嘅，可能你話譬如跑下步啊，打下羽毛球啊，譬如可能打下籃球啊，做多啲唔同嘅運動咯，令到自己個消耗多咗500個卡路里。咁大約一個禮拜到咧，如果你去 keep 住咁樣咧，其實一個禮拜到就可能會減到1磅到啦。即係望住個指數就記住自己基本需要係啲咩，就要侵啲或者減啲。係啦，或者如果你食嘢嗰度冇得減，就要個付出大啲啦。係，因為即係譬如啦，我頭先問咧，一餐飯咧唔係太油膩咧，就500零卡路里啦，就大約咁樣咯。咁至於每一樣嘢究竟佢有幾多卡路里咧，就要查翻書啊，或者上網 check 翻先知啦。因為係啊，譬如我哋如果搖杯奶昔就100零咁樣啦，汽水就100零咁樣咯，即係咁樣計咯。即係你一日如果你淨係飲汽水嘅，咁你飲150咁150杯汽水，就等於你要一日要1500嘅卡路里。啱唔啱啊？唔係10杯，係啦，
咁你諗下，到啦，係啊，哇，都好勁喎，原來汽水啊！但係全部都脂肪喎，幫你咁啊係又唔啱啦，又唔啱啦，糖啦嚇，即係全部糖分又唔啱啦。好啦，呢個學問啊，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嚇。我有叫，喂你問，喂你嗰啲唔好問住啦，不如，因為我時間唔係好夠，不如俾啲朋友問咗先好嘛？好啊，網友啊，而家咧就14歲男仔嚟嘅，咁啊158 cm 啦。咁樣會唔會有啲運動？即係其實係咪真係有做運動可以高啲呢一樣嘢咧？咁樣你又覺得？其實而家啲人真係高啲嘅，即係呢一代咧，佢哋可能係咪打籃球打得多？營養好啲啊，同埋營養係咯，食啲嘢即係慢慢陀佢嗰陣時營養好啲咯，可能有個個都好鬼高㗎而家，唔使望住呢度7-8個人，你做咩？你叫我哋唔出聲。同埋望住前面啦，唔好有啲面。你揸車向前望啊，大佬！即係解答唔到你，你話矮唔矮高唔高咧？咁啊，即係好難講嘅一件事嘅啫。一定我諗做運動係有幫助啊。係咯，好咁啊！有啲你有咩事啊？之前見過有人 post 咧話，我太細個開始做 gym 會唔會唔長高喎？反而係問，會唔會變咗向橫發展，唔會向高發展咧？其實如果太細嗰陣時咧，就算做 gym 咧，都唔好做啲太過重嘅嘢咯。即係話可能唔好做咁多踎腿嘅動作添咯。即係其實驚又唔係好驚嘅，但係驚同埋你太細，如果你做得太重，一來你又用唔到嗰度力。又用即唔到，係啊，即係啲骨骼就未健全咁嘛，即係始終都未去到真係發育年齡嗰時咧，其實都係爭啲。應該話做下都可以嘅，啲輕鬆運動，游水啊，打乒乓波、打籃球啊、跑步咁呢啲就即係你 feel 到係完全 OK 嘅，即係唔係舉重啊，又拉啲拉路啊咁樣嗰啲啦。